嗱，你哋知唔知鹹魚同新鮮魚一齊蒸係最佳嘅搭配？買條鯇魚尾蒸鹹魚蒸魚，落少少鹽，揦揦佢，搽勻鹽佢啊！生蠔同士多粉，好咧，切埋個鹹魚先，鹹魚蒸魚啊嘛，咪生蠔同士多粉啊，啲話呢啲係梅香啊，梅香馬膠啊，放落去，放油。簡簡單單又一餐，家庭嘅最好呢個菜咧，講真咧，買個魚腩咪得，買個魚尾就得，一樣嘅。好，滾啦，滾啦，蒸魚，鯇魚尾，8、9分鐘啦。夠鐘啦，蒸魚，拎，哇，好靚，落咗啲葱花落去先。鹹魚同新鮮魚一齊蒸，特別天熱呢個餸啊，食得多飯慳皮。大家有冇試過啊？冇睇我呢個視頻一齊試下啦。有鹹魚嘛，有鹽有鹹魚，好啊，好入味啊。味道啱啱好，有鮮味有鹹魚味。最佳搭檔啊！唉，食多2碗飯啦。